啊，86歲話唔嚟，佢信唔信咧？87啊，冇乜所謂啦，留喺度先。嗱，你做我睇啊，依家。俾掌聲劉彪師傅，87歲，今晚為大家玩兩手。開幕拳嘅又另一種嘢啦。嗱，頭先同阿劉師傅、劉志傑師傅嘅又唔同嘅嗱，由啲。如果冇記錯，呢個係虎鷹雙形其中一部分啊。我呢條啦，我呢條啊，哇！點解下向條鏡都好準喎，劉彪師傅啊！佢雖然係冇乜用嘅啫，但都唔可以出去破壞㗎。